吓？食嘢仲可以幸運大抽獎？係啊，冇花冇假㗎。喂，你哋玩咁大可以賺錢嘅咩？最近芙蓉呢邊好紅咧，好多人侵入去賴記茶室喎，究竟係發生咗咩事呢？等我嚟睇下呢度嘅食物係咪咁誇張好食先？結果呢，我一入嚟我就知噶啦。喂，呢度嘅選擇真係多到亂啊！你睇，辣香魚丸粉、阿明蝦麵、瓦煲伊麵、韓式部隊鍋、台灣滷肉飯、日式咖喱雞扒飯、冰城咖喱麵、獨創孖寶魷魚米粉、台灣手撕雞飯、燒賣、bacon卷、鹹蛋荔枝炸蝦球，早餐午餐可以一次過解決，而且呢，每個拜六禮拜咖啡同埋奶茶只需一溝錢啊！一溝錢你點可以唔嚟啊？等陣，老細，我想問下，好驚喎。老細，我想問下點解呢度咁多人啊？係咪嗰個食物好好食先？咁當然係好食啦。不過呢，我哋公司最近呢有個 promotion，就係呢個幸運大抽獎。吓？食嘢仲可以幸運大抽獎？係啊，冇花冇假㗎。只需消費一張台一張單，或者好多張單夾埋15溝就得㗎啦，就可以參加抽獎㗎啦。哇！獎品非常豐富，頭獎一份價值400多溝嘅焗爐，二獎都係一份價值200多溝嘅手提吸塵機，三獎都係一份嘅100多溝嘅烤麵包機，跟住就有啲安慰獎啦，有4份咧 Aeon 嘅30溝嘅 coupon 嘅，最後有3份最細嘅安慰獎啦，就係我哋利記嘅10溝禮券。你仲等未啊？食15溝就可以抽獎，仲係抽電器啊！快啲嚟啦！賴記茶室啦！可能你就抽到大獎㗎啦！